喂！我哋廚房佬們今日又跳出攝影棚啦！今日我哋走咗嚟一個兄弟嘅工場，有請我哋嘅兄弟。Baby，不如你同大家介紹一下你自己啊！我驚我自己講唔埋。我係 Little World 嘅創辦人啦，咁公司主要業務咧係做月餅嘅生產同埋做蛋糕嘅零售嘅。喂，我哋今日上嚟除咗搞多你之外咧，都係諗住呃飲呃食。學下學下點整啦，我真係咩俾我哋食啊！不過先試食先好冇？其實我未食飯嘅。嚟！哇！食邊個你啊？不如試下芒果南韓先嘅。南韓呢個先，呢個係榴蓮嘛，冇估錯。呢個係哇！嘅喎，攞塊水膠布嚟。喂，呢個炆咗佢先嚟。呢個炆咗啦，炆咗佢先。喂，咁嚟㗎咯喎。嚟啊嘛！我要炆㗎，我嗌到手。試下拿破崙咧有啲切法嘅。係啦，唔好呃耐，唔好啱要嘅。係啊，可唔可以示範一次？可唔可以示範一次？用個哇，切到嗦嗦聲喎！你有冇上門幫人切蛋糕呢個服務嘅？上門大切咯，蛋糕就冇啦。冇。咁上門有咩？上門可以做面蛋糕。係咪餵蛋糕啊？你上去送蛋糕嘅。點喎？喂，芒果係點？哇！芒果係女送芒，女送芒，嗯，一定要女送。喂，正喎！啲狗甜喎女送芒，呢都真係好多芒果入邊。我點樣可以點到咁脆咧？同埋你睇下話嗰啲芒果係真係靚芒啊，好甜靚，酸都唔酸喎。用幾多隻到啊？一個蛋糕度3隻，3隻芒果，3隻大 size。我哋呢個拿破崙咧，其實點解 keep 到鬆脆就係因為個客人攞嘅時候2個鐘頭前先開始製作嘅。哇！咁所以就避免咗腍嘅時候。即製咁就咁，但係都建議即係會腍啊！真係會腍嘅。佢上翻啲 cream 都有水啊嘛。係啊，芒果都有水啊嘛。有一夾。怕最難咧？難係其實摺嘅過程，因為將牛油同個酥皮不停重複咁摺。啊，佢可以爆油嘅。佢一講完咧，大家望望真係好多層，好多層。係好多層。咁我幾多層呢個酥皮係咪400幾層？400幾層喎。400幾層喺呢度。雖然俾我咬剩我啲啲咁樣。學師學咗幾耐先至出嚟自己做老細？做咗開餅鋪，做咗10年。5年15年。得5年，哇唔容易喎條路都唔係啊！我哋而家玩乜嘢啊？我哋啊，榴蓮啊，榴蓮，榴蓮蛋糕。你睇呢個撚樣啊！得嘅喎呢個。你睇呢個撚樣塞未塞到？唔係聞到 OK 嘅。你塞唔塞 OK 嘅？有冇塞埋耳啊？你想唔想聞到個味啊？都勁個味。哇！好逼真喎！我哋嚟㗎咯嘛。得唔得手㗎？試下吉㗎。哇！屌啊！唔好滯啊！哇！哇！真係我邊啊？唔係咯，點解實色㗎？嗰邊嗰個咬難咬啊嘛。咁得意哦！好撚多 cream 喎，中間係 cream 係咩嚟㗎？係榴蓮打成肉做成慕斯嚟嘅。慕斯。你睇下粉塞住兩個鼻哥窿嚟咧，喂，佢個揾咗做啲嘢。你試下先。我餵你，我餵你啊！你一定食到。食雞。做學徒要揦嘢啫，你唔使。咬我唔得。唔準啫，撳住佢個口，跟住佢。你係大家睇到佢嘅反應就知道啲榴蓮味係好足㗎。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人哋整蛋糕？唔係味道嘅嘢係嘛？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尊重大人啊！我自己頂唔緊要。中意食榴蓮嘅話，一定中意食嘅。中意食榴蓮，係啊，一定中意食嘅。大家睇到佢嘅反應就知道一定有榴蓮味，唔係假嘅。佢中間嗰皮嘢好勁，佢個 texture 勁咯好，但係我中意嗰種。好滑啊！好似食雪糕咁嘛，好滑啊！食到唔停得口，我好中意食榴蓮。喂，你勁啊！我真係唔係。因為其實我都唔食榴蓮嘅。咁你要食啊嘛？你冇你叫我係啊，你老闆啊！你做蛋糕你唔食蛋糕咁啊？你唔食榴蓮，你又會研發呢個嘢出嚟咧？反大佢口！好啦，反大佢口！撳住佢啊！好嘢，好嘢。咁點解你唔食榴蓮會研發呢個蛋糕出嚟咧？人哋食因為我老婆嗰陣時咧生小朋友之前就咁，但係生嘅時候好想食，佢又唔想食榴蓮，覺得好燥，咁啊將佢變成一個蛋糕整佢。我愛妻蛋糕。有蛋糕會放醋嘅咩？咁榴蓮個比例少啲啊嘛，因為有嗰個味。但係唔係都好咯？咁你用呢個呢啲要用幾多隻榴蓮？你為咗老婆而研發呢個蛋糕出嚟啊？但係佢唔知嘅。佢而家係咪而家知咯喎？而家知啦你有冇同佢講啊？我冇同佢講啊，個故事點解個故事冇同佢講。愛住
除咗要做出嚟都要講出嚟㗎嘛。唔係齋做㗎。係咯。個流程就係將啲榴蓮肉，跟住就打成肉醬，煮咗去變成榴蓮嘅 mousse。榴蓮 mousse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係兩塊海綿豆腐夾落去嘅。我要煮㗎，我仲以為係就咁打咗用個 cream 咯。好啱住，因為高溫佢就會流失嗰種味。哦。但係釘都係一種技術嚟嘅，因為釘咧佔上比較多會用一啲直枝嘅忌廉。哦。因為我哋用乳枝嘅忌廉咧係比較擠出嚟粗鞋啲，但係技術都可以令到有個絲滑，醬真度都好高。高啊！跟住再拍啲食材。同埋而家啲人食蛋糕係唔甜先係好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好甜喎呢個。我好憎嗰啲甜嘢㗎，因為我本身佢唔夠甜。喂，支忌廉一粒粒就唔知咁耐啦，我哋有冇得試啊嘛？我哋整呢個八雀茶蛋糕啊！八雀茶麻薯蛋糕，好簡單嘅。我哋咧就切開佢，抿咗佢。喂，但係搞唔掂喎！你試一次嚟睇睇，我話曬你都係專業啊！我哋完全唔識。好，去到一半咧，把刀望刀頭切得㗎啦，跟住上下。哇！完美啱啱好喎，完美喎！呢啲咪專業咯，真係差唔多喎。咁我哋要做翻一模一樣。一模一樣。邊個切啊？呢壇嘢？唔似咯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先啦嚟啊！你話你學過蛋糕嘛？我想幫你手撳。望刀頭，望到個頭。望刀頭得㗎啦。心中有刀。我呢啲好拉嘅，我呢度有。係薄咗嘅。哇！差唔多啫，都係差唔多啦。切咗少少，都切80-90%啦都有。切咗少少啦，第一次係咁上。啱啊！掂啊！OK 啊！八雀茶忌廉嚟嘅。有型啊嗰下。咁樣好簡單嘅啫，一嘢少少忌廉得㗎啦，唔使咁多嘅。通常我哋揸呢個揾刀咧就係兩隻手指，咁咧就可以推開嘅，係啦，上下。哇！有手，用嗰啲劍法喎。係啊。咁麻薯一定要多啲啦，跌咗2粒啊你。多啲先好食嘅麻薯。加少少忌廉嘅啫，跟住咧就推埋得㗎啦，係啊，推埋。好柔軟喎，隻手真係。再搭埋佢啦，照舊我哋推平佢啦。咁唔使太多忌廉嘅，因為嗰層如果太多食落去就好鹹。收翻平佢。好滑喎，將呢度搽勻佢啦，抿晒佢，抿落去，係啦，抿啦。同水泥差唔多。抿水泥差唔多啊，抿杯水嗰啲啊嘛。泥工嗰啲。係啊，呢個叫梳，呢個。梳。原來平時啲嘢咁樣整出嚟。你可以揀啲矮啲嘅先，即係因為呢啲比較厚實啲嘅。你第一下收，咁你手定啲咧，慢慢滑落去。好破喎成件事。係啊，我哋好少咁專心嘅喎，係嘛？變咗啦我哋。好。哦。牛先苦啲。多謝黎師傅。你掟我一下先嘅，要掟。我就係咁掟佢。可以開啲我哋。唔得，冇氣勢啊，完全爭好遠啊！得翻出嚟嘅你喂，人哋抿落去唔係筆出嚟啊，佢掛翻出嚟喎。我負責擺落去係嘛？係啊，負責擺落去。個手勢幾好喎，個手勢好咯，真驚，阿媽喺大廳，係咪薄啲啊？頭先有冇睇咩？哇，師傅真係好惡啊！今日我哋。嚟，嚟，買大利。你睇下幾咁浪漫。哦，冷水都飆啊！我而家。你知唔知佢咁着藥做呢一 part？我諗住喺佢又喺後邊攬住你。我睇死佢嗰啲顏色幾妒忌啊！榮哥嗰種眼神。係我階段啦，最最階段。你唔好連呢 part 都衰喎。喂，嗌住你㗎啦！ sorry 啊！哇！即係同頭先嗰個差得幾遠啊！哇，爛到啊！側邊，哇咁走晒。呢個位崩曬嘅，你睇下佢。最主要係佢見到蛋糕嘅時候咧，問得唔好啊嘛，係啦，都唔係你嘅問題嚟㗎啦。關我事。我哋做咩啊？喂，你做咩？梳翻我邊咩？刮緊咗佢。唔係咁收喎，你冇睇咩頭先？你冇睇咩？喂，點啊？你唔尊重我話你個人，真係有冇心情？哇！好乾淨，淨係呢下就專業。OK，搞掂。OK，係好嘅。呢隻濕啲喎，呢隻。濕啲。佢呢個唔使打咁認真嘅，因為面頭會做一個 coating 啲，推一推開，跟住就撳住佢。嗱，你會見到忌廉好薄嘅一浸，呢個咧就輕輕壓落去，
哦，嘅精彩！哇！佢將個底嗰啲刮翻上嚟，哇！好有招前功盡廢啊！佢一個吹話聲，我哋所有嘅努力啊！呢啲就係咩啊？哇！好似雪山咁喎。哇！好嘢！你睇我哋整嗰個我哋靚㗎，你睇下阿咪整嗰個，阿咪整嗰個，啊 Mike Chan，阿 Mark Chan，你學下我哋整到咁嘅。好靚。你睇你呢個，你搞到似乜嘢？係咯，幾有層次啊！靚到不得了。謝霆鋒喎，真係。拋去等我嚟喎。就咁喎，就咁咯，跟住做喎。哇！你個圓圈喺邊？我今日真係已經冇咗。好啦，我哋終於玩完啦，阿 Mike，我哋整呢個蛋糕，你覺得有值幾多分？呢個梗係100分啦。咁你整呢個咧？呢個梗係101分啦。嗱，係咪可以出去炒啊？可以？係咪可以攞出嚟炒㗎？可以炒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其實玩咗啲咩咧？我哋今日，榮哥，我最深刻嘅咧就係阿咪企喺我後邊咯，跟住揸住我隻手喺度刮咯，榴蓮蛋糕啊，真係對於我嚟講都激烈㗎。阿 Mike 個王牌啊，榴蓮個拿破崙咯。哦，咁呢個我真係人生第一次咁多次拿破崙，用手真係好啲嘅喎。我自己又覺得，因為我平時真係唔食蛋糕，唔食甜嘅，一啖都唔會擺落口嘅。甜啊啲蛋糕。但係佢嗰個唔係甜嗰個啊，啱好咯。係啊，咁所以連我都覺得好食嘅，你哋都要試一試。我哋喺 IG 嘅 Little World 就會揾到我哋啦。成個名就咁 Little World Kickery。唉，佢成日漏嘢嘅呢個人。Kickery。好啦，我哋今日開就晒，大家如果想睇翻我哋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subscribe我哋。永哥講一次聽下，永哥講一次。喂，唉，總之而家 follow 我哋同埋記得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。當然老細，大富大貴，喂，攞個跟埋咁樣嗱。